家好，我係 Jimmy Lam。咁今日我哋嚟到大埔咧，呢個臨海山城呢個項目嘅，咁佢係由希慎興業同埋呢個香港興業咧係聯合咧攜手咧係發展一個項目嘅。咁非常之低密度啊！佢一共咧係有41間 house， 同埋咧就有14棟嘅2層高嘅apartment 啦。咁一共嚟講咧係262個單位嘅。咁我哋先睇咗呢個廚房先，因為我覺得點解睇咗個廚房先咧？因為我覺得好難揾得到一間屋咧個廚房咁大。就算我睇好多南區嘅屋咧，或者喺十石山嘅屋咧，4、5千尺個屋咧個廚房都可能比較都好細。呢一個嚟講咧，如果以5300尺屋咧個廚房非常大嘅。咁我相信就咁樣目測咧，起碼都有成600幾700尺嘅呢個廚房。咁你先睇咗廚房先。標榜咧就呢個廚房。地下咧就係客廳啦，同埋出去呢一個花園地方。咁由於呢間屋咧有5200幾尺啦，咁所以咧空間就一定好足夠喎。呢邊係飯廳啦，擺咗張8人嘅長餐台。廚房啦，呢度入去。家居室呢度咧就工人房啦。嚟到1樓咧，就係3個套房嘅設計嘅。呢個另外一個廚房，
由細微嘅地方咧，我哋都已經睇得到咧，發展商好有心思啊！淨係一個車庫嘅地方咧，如果你唔去睇呢個地方認真睇嘅話咧，你仲以為嚟到一個古堡、一個酒莊嘅感覺添。係啊，嚟到呢度咧，入到地下咧就係呢個客廳嘅位置啦。咁成間屋個面積有5300幾尺㗎，咁有前後花園，咁亦都非常之寬敞，尤其是個樓底都好高，可以睇得到。咁如果大家咧有興趣對呢間屋嘅話咧，歡迎隨時俾電話我哋，同埋咧可以咧 shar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片。好多謝大家收睇，多謝。